首付30零萬，月供3000零蚊就可以買到一個一房一廳精裝修嘅公寓。呢個公寓咧喺龍崗地鐵口啊，佢樓下咧有4.4萬方嘅商業喺度，而且係現樓，我哋一齊嚟睇睇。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大堂啦，非常之大氣啊！咁我哋一齊嚟睇睇。我哋8梯22戶分咗 A、B 大堂。OK， 我哋而家嚟到呢個單位啦，呢度就係我哋嘅交樓標準啦。咁佢呢度咧做咗開放式嘅廚房啦。我哋右手邊嘅係做咗乾濕分離嘅洗手間。呢度係我哋嘅休息區同埋佢個廳啦。窗外嘅景色咧，可以睇到公園嘅景嚟嘅。最緊要咧，呢個開發商係星河開發商啊，交樓品質都非常之好。關注我哋下期見。